開始咗㗎，真係唔記得咗添。Hello，大家好，咁我又係 FG 啦。大家可能知道我 YouTube 名真係太難讀啦，所以咁我而家你可以將我個 YouTube 名縮短，話 FG 就得㗎啦。你唔使話咩 FGGYXX， 真係我而家都覺得自己個名太難讀啦。你喺度講嘢講到呢度又自己喺度自殺，真係好智障，我真係好智障啊！即係咪我因為近排考試搞到我嘅智商？我呢個咪波咩？呢個咪係咁嘅賞金獵人，呢個咩 Star Wars 嘅話睇過嘅話就知道啦。你冇睇嘅話就唔知嘅，知唔知？不過我唔會逼你話要睇 Star Wars 嘅，因為知同唔知都冇用嘅，因為佢唔識飛，佢假嘅，佢冇牌科。呢個冇牌科陣間會害死你先嘅，因為你冇牌嘅。如果真嘅話，佢係識飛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衝緊過去啦 ，rush 過去啦，我哋繼續。見到 hack 卡添，仲要由高處喺度望到佢 hack 卡，我就會想同佢講：你咁 hack 嘅，你唔係 Minecraft 嘅 player。夠 block 添。我來啦 ！Fuck you bitches！Fuck you bitches！Fuck you bitches！得，就是這樣的，就是這樣，我就這麼 kill 咗佢哋兩個啦。那兩個人就這樣俾我 kill 了。Oh shit！ Don't go to kill him because I am coming。咦，你冇打佢啦，係咯，乖啦咁樣就。快啲 quickly！What the fuck！ 我有少少黐線，我真係要睇下精神科啦。各位，你哋真係諗冇錯，真係精神病啊！我真係精神病。大家可以話我精神病㗎啦，話我黐線都得嘅。你哋點嗌我都冇所謂，其實，因為我都係黐線嘅，真的是黐線的。我真係好傷心嘅，有少少嘢。我俾人喺度串咯，我俾個同學，有個同學喺度串我話：原來你嘅訂閱人數仲比較少喎。開始我有少少憤怒。當然啦，咁我都唔拍片，所以呢，就係咁啦。我有少少憤怒，就即刻開個拍片 channel，就即刻去拍片啦。真係有少少憤怒咯，我係覺得我俾人侮辱啊，人身攻擊啊，真係我俾人身攻擊，真係慘。大家唔好問我嗰個人係邊個。我好憤怒，我真係唔想提起嗰個名，睇起嗰個名我就想，我真係唔想講出嚟咯，講出嚟係唔應該嘅。講咗嘅話，你就會訂閱佢，因為你會覺得佢啲片係仲好睇過啲片，就即刻訂閱佢啦。咁就最後呢，就搞到唔知點解我 hit 咗，哇！突然間好似係慢慢傳送過嚟啊，傳送啊！哇，好勁啊！傳送啊，我識 magic 㗎。點解唔傳送埋個橙俾我呢？冇橙添，真係慘添，好似慘。喂，你係 hacker，喂，有冇搞錯？咁多 hacker 嘅呢個 Minecraft 真的多 hacker，連 Minecraft 你都開 hacker，咁你玩彈珠台都開 hacker，笨！彈珠台唔適宜玩 hacker 咯，我覺得咁咪識飛嘅。算啦。衝啊 ！Let's go！ 1-1啊，而家係。喂，
點解會咁的？唉，繼續啦，開始，快啲，快啲！跨欄，咁我哋繼續努力，就屈過去嗰邊，打死啲茂利佢。茂利，你係咪茂利嚟㗎？我哋唔係茂利就得啦。打呢個茂利先，打茂利戰術，攻啦！我唔會理啲茂利嘅。哇！邊條茂利喺度整咁嘅嘢？好似粗口嘅遊戲咁樣。哇！打人！哇！對唔住啊，大佬，你追殺唔到我，真係講真。哎呀，咁都會有筆㗎，真係快入部電腦。就清晒啲嘢，好似已經俾人入咗嚟。真的嗎？真的，是真的。Hello， 大佬。俾人立晒，立架撐走人先。拜，立架撐走人。What the fucking Hello， 大家好。哎呀 ，Hello， 你好啊！喂，咁都俾蜘蛛網纏住真係。哎呀，竟然輸咗添啊 ！Sorry。哎呀，真係輸咗添，我而家心服口服。輸咗俾啲 hacker。係啊 ，hacker 都話 hacker 你啦，無啦啦點會有鑽石劍啊？係咪啊？點解無啦啦有鑽石劍㗎？我有3支箭，真係我有少少憤怒。唔好問我點解啦，我輸得心服口服，知唔知點解？就係因為我輸俾個 hacker 手上，所有人都唔會話我咁廢，因為係 hacker 啊嘛。hacker 嘅話，即係唔係我嘅錯啦，即係 hacker 嘅錯啦，即係等於唔係我錯啦。即係幾複雜下嘅，大家要讀晒啲所有學論都唔識嘅。我講嘅嘢太複雜啦，各位唔使理我。得，衝啊衝！快搶攻！你有缺口嘅話就衝過去。哦耶！多謝個缺口。哎呀 ，sorry，大佬。哎呀，真係啊，慳少少就係俾個蜘蛛網棘住咗啊！不過唔使灰心，仲有機會嘅。呢個人就係我下個目標啦，係佢自己咁傻仔嘅。好多人，冇啦咁多人，我立亂打幾下人哋，我都殺咗一個人啦。去。53歲嘅湯姆森喺德州北部一間醫院剖腹分娩，佢28歲嘅女阿基薩克全程陪住佢。阿基薩克咁激動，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 BB 女係佢個女。阿基薩克同佢先生因為有生育問題，多年嚟試過多種療程，換嚟嘅就只係3個流產。到今年4月，阿基薩克媽媽湯姆森決定幫個女做代母。哇！真係好驚險啊！過嚟嗰陣時都，呢個咪係我知道佢係邊個，不過點解突然間喂冇取到啲鑽石夾得唔得啊？俾翻啲我啦，鑽石夾啊！
我覺得，喂唔好走啊！咁先係好隊友噶嘛，我就快死嘅，知唔知啊？唔係話我真實嘅死，係話 Minecraft 嘅死。如果喺度死咗，真係冇嘢講，真係我會好傷心。可唔可以冇令我咁傷心？有人用緊弓啊！我哋要防下啦。哦，邊個咁神準？我真係，哇！好高攻啊！真係好高攻，救命救命！真係要補翻啲血咯。我而家就係匿埋呢個狗竇度補血，咁等陣再翻嚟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離開個狗竇啦，然後衝翻入去攞翻。What the fucking shit！ 哇 ！What the fucking shit！What the fucking shit！ 好激動啊！我心情真係激動到死啊！後邊嗰個，我哋嘅突襲程式啊！10 UP， 哇！我真係有少少激動，好激動啊！好嘢！我哋贏啦！我哋要贏啦！哦 ，yes！ Oh yes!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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哇，好激動啊！得，激動到死啊！即係咧，你唔係你搶羊毛嘅話咧，你係唔知道咧咁激動啊！哇，真係激動到真係咧，真係好激動啊！實在，哇，激動喎，好激動啊！真係好激動啊！哇，好激動啊，大佬啊，好激動！超激動啊，係，哇！即係啱嗰陣時咧，差唔多就好似跌落街，我都已經冇晒希望啦，已經覺得好似，即係我覺得我已經死咗啦，冇希望，我都贏唔到啦。我呢個羊毛咁辛苦先攞到啦，然後之後突然間好彩下邊仲有一層嘅，然後撞咗落去，跌咗落去，咁樣我就可以生存到，真係無法形容嘅興奮同埋高興。哇！真係係冇人，真係有人好似好 lucky 啦，覺得。不過又覺得自己好黑仔喎呢排。喂，差啲，喂，幾搞笑真係，幾搞笑下嘅。No！ 咁咪繼續衝啦！哇！人哋已經衝到咁勁抽，咁我哋都唔可以輸蝕啦。咁我哋喺度唔知做緊乜嘢啦，真係激動，好激動啊！真係，咪走啊！呢條嘢，呢條茂利，你咪唔好走啊你！真係死啦你！你攻擊我哋呢度呢，首先你都要經過好多個難關，你先可以入到嚟。不過我都覺得你好厲害啦，竟然要同我打，我咁快我都贏到你，真係好厲害，無法形容的厲害啊！你嘅厲害程度我係唔可以同你講到嘅。然後嗰度有條毛你喺度飛緊啦，唔知係咪咧？拜拜啦，係咯，黐線佬，拜拜，耶，衝啊 ！Hello，大家好。咁好啦，我哋分第二集啦。咁好啦，呢集就完啦。咁拜拜。